秋風一起，餐台上面就應該要換季。呢個時候嘅菠菜暖到可以煉出水，茶樹菇更加係鮮到跌渣。今日做一個上湯菠菜同埋茶樹菇炒牛肉，一啖就食晒成個秋天。首先將菠菜洗乾淨，菠菜嘅根部好多泥，洗嗰陣記得重點關注。水裏面放拖水3劍合，一啲鹽、一啲糖同埋多少少嘅油，咁樣可以保護菠菜嘅顏色，可以令佢更加有底味，而且又更加滑。水滾我哋先放個菠菜頭落去煮一陣，等個菠菜頭軟咗之後，我哋再懟埋啲葉落去。咁我呢度全程就大概煮咗分零鐘。咁我哋依家撈起身用嚟墊一墊底，鑊裏面開一隻雞蛋，我哋煎一煎隻雞蛋先，一陣嗰啖湯又濃又滑又夠鮮。好啦，唔使洗鑊，我哋放薑同埋蒜，放一隻鹹蛋加一隻皮蛋，我哋開中細火，慢慢將啲鹹蛋黃炒出沙，嚟一圈鬼跟尾去腥增香，跟住我哋倒一啲熱水落去，剛剛嘅雞蛋都放翻落去，嗱我哋冚翻個蓋用大火煮佢3分鐘，調味就放啲胡椒粉，再嚟多些少雞精，雞精我用加落嘅薄鹽雞精，減鹽27%，鈉含量係市面上常見嘅雞精之中比較低嘅，懟入去煮湯會喧賓奪主，而且香氣撲鼻，最後灑上蔥花同埋杞子就可以倒入去啲菠菜上面。而家去醃下啲牛肉先，放豉油、蠔油、白砂糖、胡椒粉，再嚟多2滴老抽，放一啲水落去，再放一羹仔生粉鎖住水分，最後放油落去封面醃10分鐘。洗好嘅茶樹菇，我哋將大嚿嗰啲撕成2邊，咁樣茶樹菇先入味入得均勻。鹽雞精，少量嘅豉油，再嚟翻啲蠔油，少少糖嚟和一和個味，少量胡椒粉用嚟增香，再嚟一羹仔生粉，加翻啲水落去攪勻佢。老廣食飯主打一個鮮味，肉有肉味，菜有菜味，呢隻雞精可以大程度咁發揮食材嘅本味。我哋先煎一煎啲牛肉，全程大火鎖住牛肉嘅水分，撒一圈鬼跟味落去去腥增香。牛肉7成熟左右，暫時出鑊。水裏面放鹽，水滾放茶樹菇落去焯水2分鐘，入一入底味之餘去除佢嘅草酸。鑊裏面冇水冇油，將茶樹菇放落去炒一炒佢啲水氣，炒乾水氣之後茶樹菇佢會更加香。跟住我哋放油，再放埋啲薑蒜，將茶樹菇同埋薑蒜進一步炒香。依家我哋再放翻啲牛肉落去，大火一開，幾種香味撲鼻而嚟。牛肉炒熟之後用剛剛嘅料汁打翻個芡，最後放埋啲蔥落去炒出香味，馬上出鑊。呢啲就係屬於秋天嘅味道，快啲收藏起身，喺屋企做一個秋日嘅鮮味炸彈。做人最緊要開心，你今日笑咗未啊？餐廳入邊嘅豆豉鯪魚炒日物菜，自己屋企整5分鐘就可以搞掂，鹹香又好送飯。煮呢個餸記得要煮多幾碗飯啊！油物菜切開佢3碌，洗乾淨就可以備用噶啦。豆豉鯪魚度咧就提前夾出嚟，先將啲魚肉就攞筷子篤碎佢，咁樣就比較容易炒出佢嘅香味噶啦。炒呢個菜咧就唔使另外加油噶啦，就用罐頭入邊嘅油同埋啲豆豉爆香佢。燒熱咗個鑊之後，用罐頭入邊嘅油同埋豆豉爆香佢，放埋啲鯪魚落去一齊爆，爆出個香味之後咧，我哋再放蒜頭。蒜頭唔好咁快落啊，會搶火會燶嘅。全程大火放埋個油物菜落去。菜大概炒1分鐘咧就可以起鑊噶啦。你要根據個罐頭鹹唔鹹去調味嘅，我就補咗半羹嘅鹽同埋1羹嘅糖去提鮮嘅。放埋個生粉芡落去，再兜佢幾下，呢個菜就搞掂噶啦。記得煮呢個菜咧就要煮多幾碗飯，真係好好送飯噶，快試下啦！邪修版嘅蝦醬炒通菜啊，雖然話佢係邪修咋，但味道一啲都唔 hea 噶，夠鑊氣又夠味啊！邪修第一步，洗乾淨通菜之後，框放上邊，葉就放下邊，跟住就好簡單咁樣調個味就得啦。蒜蓉不少少鋪喺個面度，主角就嚟啦。第二步，放嚿豬油落去，溶咗佢先，等啲豬油嘅溫度上咗嚟，飆煙啦，準備就要倒落去啦。蝦醬嗰個面放下邊，吸落去，焗佢個20零秒，等入邊啲蒸汽焗熟啲菜佢，不斷咁翻炒。記得啊，唔使再加其他調味料啊，蝦醬夠晒鹹噶啦。呢個就係邪修版嘅蝦醬通菜嘅過程啦，真係又夠鑊氣又夠味啊！快試試啦！原來出邊餐廳煮西蘭花嘅做法同我哋屋企係唔一樣嘅，唔怪之我之前煮極都唔好食啦。靚嘅西蘭花咧都係比較綠油油嘅，我哋咧就改小刀之後咧，就用清水加鹽浸個半個鐘，將啲蟲卵啊浸出嚟就 OK 噶啦。嗱，剁完蒜蓉之後咧，我哋就要調今次個高湯汁啦，1盒雞粉、1盒鹽同埋1盒糖，就係咁簡單。加清水撩勻佢就可以備用啦。煲滾烹水，放少油，放西蘭花落去灼下，去咗啲草腥味。淥到佢咧變色啦，就可以撈起噶啦。細火啊，放啲蒜頭落去，因為蒜頭好搶火嘅，細火啲
爆透佢，爆透之後放埋啱啱嘅高湯，跟住呢放埋西蘭花落去，有啲西蘭花呢吸下佢啲汁先，最尾呢就打個厚芡，等啲湯汁可以掛得住啲西蘭花，咁就好和味噶啦。呢個做法同餐廳簡直係一樣嘅味道啊！快試下啦，拜拜。菜心以後唔好淨係白灼啦，試下呢個蠔油菜心，呢個做法連啲汁你都撈埋飯啊！個鑊呢微微地熱咗之後，放油放蒜頭，慢慢炒香佢。炒香佢之後呢，我哋放半碗嘅水，然後呢就放鹽同糖撈勻佢，蠔油放埋落去撩勻佢，放2圈生抽添。跟住煮滾嗰陣時呢，放埋生粉落去，將個芡搞到佢結結地。咁就 OK 啦，鑊都唔使洗啊，放啲清水落去，加少少鹽，將菜心苗放落去滾腍佢，煮佢1分鐘左右就差唔多噶啦。淋埋啱啱煮過嘅蠔油汁落去，包你話正啊！快試下啦，拜拜。芥蘭咁樣炒啊，好食過你啲雞鵝鴨啊！雞鵝鴨食得多，試下呢個鑊氣十足嘅油渣炒芥蘭，食到你停唔到口啊！嗱，芥蘭記得要改下刀喎，咁樣快熟兼且入味。油渣呢，我就攞呢種肥豬油膏整嘅。肥豬油膏呢，好處呢就炸出嚟啊，比較爽口啲。不過呢，佢就冇咁多油嘅。嗱，我哋熱咗鑊，攞落去煉一煉個油嘅先，煉到差唔多縮晒水啦，就倒出嚟備用就可以啦。嗱，倒啲水落去，油鹽留個底味，將啲芥蘭掉落去，變咗色就撈翻起身可以備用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繼續燒興個鑊，放埋啱啱炸過嗰啲豬油渣落去。爆香佢，炒下炒，快速咁樣炒，炒到佢乾水啦。呢個時候放啲魚露去，魚露唔好放咁多，如果唔係好 Q 鹹嘅。放完魚露，繼續兜就可以上菜啦。呢個芥蘭我同你講，雞鵝鴨都唔夠好食，食到你停唔到口。快試下，拜拜。今日呢個上湯紅莧菜真係鮮到冇朋友啊！夏天嚟到就最啱食啲湯湯水水嘅菜啦。做法好簡單嘅，水滾放鹽同埋油。然後呢，就放啲莧菜落去煲腍佢，就可以撈起就備用噶啦。薑蒜就爆香佢，然後用鹽同埋油醃過豬肉煎香佢，跟住放鹹蛋黃醬同埋皮蛋落去，繼續煎，煎到佢起泡泡啦，就倒啲熱水落去，記得一定係熱水吓。跟住呢，煲到佢奶白色，然後呢，就放少少嘅鹽調味就 OK 啦。就真係咁簡單，呢個鮮到冇朋友嘅上湯紅莧菜就搞掂啦！快啲試下，拜拜。肥牛同菜心簡直係絕配啊！鍾意食牛肉嘅朋友仔睇過嚟，睇下同你整嘅一唔一樣。牛肉呢就唔使洗嘅，先攞生抽、蠔油、少少嘅糖同埋呢個靈魂嘅沙茶醬1殼，我哋就放少少嘅生粉水攪勻佢，嗱，搞到咁樣起膠。最尾呢，就落少少油封個面就 OK 啦。咁呢，我哋飛個菜心先，攞個薑同埋鹽，菜心露倒落去，嗱，淋身就 OK 啦，撈起身備用。熱鑊冷油啊，記得啊，你煮乜嘢都唔會燶啊。嗱，啷啷個油佢先，放埋啲牛肉落去煎香佢，攤開佢煎。嗱，煎到佢差唔多啦，就放埋啲蒜頭同埋薑絲，反個面，放埋啲菜心落去。快速咁樣兜幾下，咁就可以上台噶啦。沙茶牛肉炒菜心啊，又快又簡單，仲好惹味，10分鐘搞掂一個醒神早餐，肉片菜心粥啊，簡簡單單咁樣，唔使出去買早餐。個粥底呢，就提前1晚電飯煲熱佢，咁保溫，咁啊早上可以加啲水就直接上個煲度煲啦。我哋加少少花生油，咁煲緊過程中呢，我哋切咗菜心粒佢，見到佢有啲滾啦。我哋放啲薑，倒埋啲菜心粒落去。嗱，見到啲粥啊冇泡泡，或啲菜心就熟噶啦。琴晚醃嘅瘦肉呢，放少少落去，咁你見冇泡泡啦。咁我哋放松茸鮮、鹽同埋小胡椒粉，咁就可以食噶啦。菜心粒嘅爽甜綿綿滑滑咁樣，正啊！呢個生滾湯呢，就最啱成日熬夜同埋手機唔離手嘅朋友仔啦。清乾明目啊，一個湯有肉又有菜，做法仲好簡單。快啲跟住我嚟。豬肉同埋豬潤呢，佢醃製方法就一樣嘅。調料呢，我打咗喺屏幕上面啦。咁豬潤呢，我哋切好咗之後呢，咁就要攞自來水，我哋浸一浸，浸晒血水出嚟先好上味啊！如果唔係食出嚟腥嘅。咁我哋個鑊水滾咗之後，放薑、放枸杞，
豬膶先放落去滾下，滾得差唔多啦，我哋再放埋啲瘦肉落去，最尾加啲鹽同埋松茸先，最尾我哋加埋啲枸杞落去，咁呢個湯就搞掂噶啦。嗱，做法真係好簡單，快啲收藏起身，要用嗰陣時攞出嚟嘅。今日呢個絲瓜嘅做法，屋企人一致好評啊！鹹蛋黃起晒沙，搭配絲瓜整出嚟，鹹香甘甜，快試下。絲瓜呢，我中意切厚啲，咁樣整出嚟呢會有口感少少嘅。輕輕熱下個鑊佢，放啲花生油，放埋啲絲瓜落去兜，攤平佢，等佢受熱均勻。見到冇咩水啦，整啲老狗落去，去咗啲草腥味，兜勻佢。嘅時候啲瓜未熟透嘅，放少少水去，繼續兜到佢呢，中間有少少軟身啦、腍啦就可以啦。我用開個鹹蛋黃醬嘅，成樽都俾我用晒啦。中意成日放多啲，油鹽糖放齊之後呢，先着火慢慢去兜佢嚇，細火喎全程，兜到起沙，放埋啱啱嘅絲瓜落去，嗱兜勻就可以起餸噶啦，就係咁簡單啊，又搞掂一餐飯啦！快啲收藏起身，想食嗰陣時攞出嚟睇下。拜拜。今日呢，我就分享一個由8、7斤食到8、5斤嘅一個湯啊！我成日夜晚都攞佢嚟做代餐嘅，成兜食晒都冇負擔。材料好簡單嘅，生菜、雞蛋加豆腐，燒熱個鑊佢，再放油，跟住我就放咗3隻雞蛋嘅，兩邊煎一煎香佢啦，煎香之後呢，篤爛佢之後，我哋就放啲熱水落去滾一滾佢，滾到佢有少少奶白色啦，我哋就放埋啲豆腐落去，放咗嫩豆腐之後呢，就滾佢2、3分鐘，差唔多啦就放埋啲生菜落去，可以放多啲噶，放少少鹽，如果你想佢冇咁寡就放啲雞精，等佢滾起就 OK 噶啦。有時候我夜晚攞嚟做代餐，我飯我唔食噶啦，試下啦，當清下腸胃幾好噶。拜拜。原來醃牛肉真係可以好簡單，你牛肉醃得好，你搭配乜嘢蔬菜都好好食噶。我醃牛肉呢，就先放生抽，然後放蠔油，跟住就放白砂糖，最重要呢，就係放一個沙茶醬，最尾呢，就放啲生粉水落去撩勻佢，撩到佢起膠之後呢，我哋倒啲入落去封個面就 OK 啦。菜呢，我就落咗鹽同埋薑去飛水嘅，等啲菜心腍咗之後呢，我就撈起佢，跟住呢，重新一個熱鑊冷油啊，你要個鑊啊夠咗溫度之後你先放油啊，佢煮乜嘢都唔會燶啊。攤開啲牛肉，等佢煎透之後呢，放埋啲薑蒜落去，幫佢反個面，之後放埋啲菜心落去，兜勻佢，呢個菜就搞掂噶啦。用呢個方法去醃牛肉啊，真係鮮嫩多汁，真係好正噶，快試下，拜拜。